今日教大家一個呼吸減細你嘅肚腩，盡顯你哋嘅馬甲線。好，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要點樣去企直啊？唔記得唔緊要啊，因為之前我哋有分享過噶，記得一定要重溫一下喎。咁我哋企直嘅時間啦，其實令到我哋個人更加有氣質嘅。咁我哋呢個呼吸咧，可以用3個呼吸去完成我哋成個動作。咁第一啦，就係吸氣。第一部分就係將我哋嘅肋骨向下沉，呼氣，然之後再嚟吸氣嘅時候，我哋就要 hold 住我哋個肚仔，唔好俾佢再脹大咯。吸氣，呼氣。今次咧，你要想象你要將你個牛仔褲嗰一粒紐，你要扣住佢，但係又扣唔到喎，將我哋咧中間呢一個位置收緊少少。OK， 好，然之後第3個呼吸啦，吸氣，呼氣嘅時候，將我哋個 pat pat 盤骨慢慢向前兜起，呼氣，呼氣，收緊夾實，將我哋個下腹都收緊埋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成個腹直肌咧都感覺到用力，成個 pat pat 咧都會有感覺噶喎。好，我而家試下將我身體嘅變化再做一次俾你睇。咁其實一個呼吸都可以完成得到噶。好，吸氣脹肚，呼氣，中間，下腹，咁其實咧呢一個呼吸啦，平時我哋去街都好啦，我哋都可以練習噶，因為透過呢個呼吸咧，已經直接鍛煉緊我哋嘅核心。即係用呢一個呼吸嘅時間啦，你會發覺咧，好多人個肚腩都會細啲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再俾你睇下前面又係點咯。好，吸氣嘅時候，我哋要脹大我哋個肚仔，吸，即刻冇咗馬甲線啦。好，呼氣嘅時候，將我哋肋骨沉低。好，扣我哋嘅牛仔褲粒紐，再嚟下腹收緊埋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一節一節咁樣收緊咗，線條就會出嚟噶啦。好，一個呼吸其實都可以做到嘅。好，氣嚟咯，好，吸氣，呼，你哋會睇到啦，一節一節咁樣收緊咗喺入面。線條就係咁樣出嚟噶啦，咁而我哋用一個呼吸啦，配合去做唔同嘅運動動作咧，都會加強我哋運動嘅效果嘅。想唔想學咧？即刻同大家分享一個運動動作，可以運用翻我哋嘅呼吸啦，去令到我哋有更加深嘅感覺嘅。好，咁首先啦，我哋跪喺瑜伽席上面啦，將我哋膊頭同手腕成一直線咁樣放喺地下。好，然之後盤骨同埋膝頭哥同樣都係要成一直線，想象我哋好似一個盒咁樣四方形嘅。咁我哋將我哋個頭好似頭頂有人拉住我哋向前伸，咁我哋就唔會縮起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將所有嘢延伸開去先，拉長晒，跟住我哋就試下吸氣預備，呼氣嘅時候，先慢慢向下沉，頭慢慢抬高，眼望前面，將我哋條腰盡量沉低，你已經感覺到腰有一個伸展嘅感覺噶啦。好，然之後再嚟吸氣，呼氣嘅時候，將我哋個頭慢慢向下沉，想我哋隻眼睛望到我哋個肚臍一樣。呼氣，好似呢一個 N 字咁樣。好，再嚟慢慢推返直，拉返長我哋個人，我哋慢慢做。
其實每晚啦，可以做呢一個呼吸呢一個伸展啦，唔淨止可以幫我哋練我哋個呼吸嘅，仲可以咧幫我哋喐下我哋個盤骨啦，因為好多人都唔識得喐盤骨，但係原來好多運動動作啦，都係透過個盤骨擺動而令到我哋個動作做得更加精準嘅喎。好，再嚟吸，呼，吸氣預備，呼氣再落，收緊我哋個肚仔，肋骨扣牛仔褲，下腹推上去。hold 住，好，慢慢推返平，拉返長我哋個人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完咧，慢慢坐返低休息一下。有時咧，我哋呼吸咧，呼到好深好深嘅時候咧，真係有機會咧，有少少好似暈暈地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慢慢休息一下，同埋循序漸進咁樣去做啊。係啦，可以先嘗試3個呼吸。咁樣上落，跟住然之後慢慢逐個呼吸去加強，要俾自己有一啲休息嘅時間，習慣下一個咁深嘅呼吸。好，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你哋記得要練習咯喎，拜拜。